各位老闆，大家好，我係 KSD from Max Perfect Software。今日我去示範下響 Q&A Cloud 點樣可以簡單幫你開一張 invoice。首先我去到 Sales Invoice 呢度，我就撳 Add。當 Add 嘅時候，第一我哋先揀 customer 名出嚟。當揀完個 customer 名之後，我就揀唔同嘅 items 做所謂你嘅 product。你買任何嘅products 啊，甚至乎賣魚啊、賣海鮮啊、豬肉啊，你 just 打開你嘅 quantity 數量或者3.5 kg，跟住你嘅市價係85蚊。當開完咗之後，好簡單 ，just 用 save 完咗之後咧，你就會見到一個 submit invoice 嘅 button 啦。有啲 software 佢當你撳 submit button 嘅時候，佢又會直頭上去 invoice 嘅 LCM portal 啦。但係 Q&A Cloud 佢會 prompt 多個 screen 俾你2-3秒鐘嘅時間去深思熟慮，就考慮多清楚啲，究竟係咪真係 submit 啊？你再 double confirm 啊？你嗰啲 info 有冇填錯咯？冇嘅話，你 just 撳 submit 嘅啫。咁響呢度嘅2-3秒嘅時間，佢就會將佢轉成 ready 啦。就係咁簡單。如果有一種情況就係呢個唔係你嘅 regular customer。regular 嘅意思即係講平時幫你買慣買熟嘅，有啲係 walk in 嘅啫。咁樣我哋就要開另外一張單啦。我就再撳 add。甚至乎我哋可以去 cash sales 都係一樣嘅。依家我哋嘅情況就要轉去 order。呢一度我可以揀 walk in customer。我開邊一個 customer code 叫 walk in cash account。同樣我都係揀一個 product 出嚟。當揀完 product，我要呢擺賣3.5 kg嘅魚俾佢。咁樣個時間係75扣。之後我就撳 save。OK， 咁樣就 save 好啦。我哋就 print 單出嚟咯。你見到我 print 嘅單，佢有一個 QR 叫做 Q&A 嘅 QR。呢個 QR 佢就會 mention please scan here to request your invoice。通常我哋係攞手機去照呢個 QR 啦，我就響 screen 度即係撳嘅啫。換句話講，你 send 呢張 PDF 俾你嘅 customer。喺佢嘅 WhatsApp 嗰度，佢開出嚟睇，佢一樣係可以攞手指去 touch 嗰粒 QR， 就會帶佢去一個 Q&A portal。咁樣佢就真係簡單改佢嘅需要嘅公司名，改完開之後就撳 request invoice。撳 request 搞掂咗之後，其實佢一樣係會叫佢 download invoice 咯。嗰個 format 就係類似咁嘅罐頭啦。呢一擺佢 download 咗落嚟嘅 invoice 就係 view your invoice。OK， 接住落嚟，我再 show 一個更加簡單用嘅俾大家，就係各位老闆們，你哋可能買開呢個 system 係可能交俾你 cloud 用，又或者係你需要電腦情況嘅時候，你淨 login 去用啦。咁樣響手機，我哋嘅 WhatsApp 亦都可以簡單幫你配合。點樣做呢？我哋去到呢個 Quick Scan 呢度，喺 Quick Scan 呢度啦，我哋可以做一個 setting。呢個就係 link to 你嘅電話 WhatsApp 噶啦。setting 我就做好啦。依家我可以示範呢個 WhatsApp， 你睇可以經過簡單嘅 WhatsApp send by WhatsApp。佢就可以 link to 你嘅 database。我再縮翻細，再開呢張相俾你睇。呢個係 send by 個 WhatsApp 過嚟噶，所以你一時去見客仔，同客仔食飯 entertainment， 你即係普通影張相你打油買公司嘅數全部都係經過 WhatsApp 影相上嚟咯。你嘅數全部都係經過你影嘅相
咁樣勾一勾，跟住撳 convert 到呢個係打油單啊，咁樣我就 convert 到 payment voucher 咯。如果係有啲賣貨單，一樣係可以經過 WhatsApp，我就撳 convert 到 purchase invoice 咯。撳 purchase invoice 佢係幫埋你入埋 stock 嘅 quantity 數量、價錢嗰啲嘅，係咪好簡單呢？所以有呢兩大功能，佢係可以幫你減輕你嘅80%嘅時間嘅。